大家留意啦，夏天吹空調呢，容易口乾脷燥，唔好成日食雪糕、飲冰凍嘅飲料啦，可以學你搵我咁，俾屋企人整呢個龜苓膏。佢又被稱為三伏天嘅滅火器。我媽媽話，夏天飲3碗嘅綠豆糖水呢，都比唔過飲呢一碗龜苓膏㗎，並且做法仲非常之簡單添。想學過嘅姐姐們，記得點讚收藏起身啦。首先我哋喺大碗度加入5克嘅菊花，用珠江水將佢哋清洗乾淨，然後放落個煲度。屋企有羅漢果嘅話，可以俾多半隻，咁樣食起身呢就更加清潤噶啦。跟住再加翻1000毫升嘅清水，大火煲滾之後呢，再煲多5分鐘出味。咁如果你中意鹽味嘅話，其實乜都唔加都得嘅，淨係將呢2斤嘅水放落煲滾就得噶啦。跟住我哋準備一袋仔呢種50克嘅龜苓膏粉，用1斤嘅清水攪勻佢。大家睇睇，而家啲羅漢果同埋菊花嘅味道已經煲晒出嚟噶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轉翻細火，將佢入邊嘅渣渣撈晒出嚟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每日都喺度分享緊食養小技巧。如果你手機啱好仲有電呢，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關注支持下咧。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全部搞掂之後呢，我哋將啱先開好嘅粉漿，好似老王我咁，慢慢咁倒落去，記得要一邊倒一邊攪，唔係話就好容易結塊㗎啦。嗱，一路煮到佢變成咁樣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火調大少少，然後繼續一邊攪一邊煮，直至佢完全煲滾之後就可以倒出嚟攤凍㗎啦。呢度係唔需要放雪櫃嘅，大概10零分鐘咁，佢就會凝固㗎啦，變成好似視頻咁樣 QQ 彈彈、滑溜溜㗎啦。最後我哋加翻啲桂花蜜或者煉奶就可以食得㗎啦，係咪好簡單咧？佢食起身咧順滑回甘，仲係細細個嘅時候味道。好似咁樣一份龜苓膏出邊買至少都要10幾蚊一碗啦。我哋自己喺屋企整咧，成本都唔使2蚊雞，關鍵係好食得嚟，乾淨又放心添，真係啱晒而家天氣㗎啦。老婆，龜苓膏去食得㗎啦。哇，我最鍾意㗎啦。真係濕碎棉花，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各位姊妹，而家天氣越嚟越熱啦，快啲嗱臨收藏起身，就俾屋企人嘆下啦。